第一步，打開道門，打開咗之後，跟住我哋撳 Stop 加1，兩個掣撳完之後就會出現 COD 咁嘅字啦。然之後打入密碼，by default 咧密碼係1234，再撳多次1234，即係8個位數字嘅1234。咁撳完之後咧，就會出現跳下跳下呢啲咁嘅數字啦，唔使理佢嘅，撳3次1就會出現 cash 呢個字啦。然後再撳多次1，出現 cash 之後再撳多次1，就會顯示當前嘅價錢啦。假設而家當前咧係6蚊，咁我哋而家要將佢改成6個半，咁點改呢？依家跳下跳下咧，呢個係即係6.0毫0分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加多5毫子，所以咧撳呢個3咧就會改呢個咩嘅，改個數位嘅。咁我撳到呢個第二個數字位，然之後咧2同4就係加減。咁我加啦就變咗6個半。咁一 OK 就確認啦，確認又係撳1。然之後要出翻嚟，再撳就會撳多次 stop， 就完成啦。嗱，我哋咧而家閂埋個門，再試多次 double check 1 6個半2 6個半3都係6個半4 6個半，搞掂。